附近遊下㗎嘛，三大商圈之一喎，3個大商場喎，擺低啲行李喺嗰度，去食少少嘢先至再後邊行程都係得嘅。廣州東站係可以坐11號線，不過而家未開通，以後開通咗咧就可以一路坐埋彩虹橋。但係記住，而家呢個站係未開通的票。唔中意嗰個時間，你又可以過去永東巴士，你可以揀㗎嘛。再唔係行遠少少喺前邊過去環島中廣通都得。咁啊，最後一站咧，我哋又坐翻地鐵啦嚇。觀眾早晨，我所在位置天河啊，天河城附近啊。咁今集影片係咁嘅，同以往有少少唔同。不過話說咧，之前啊，我喺 Facebook 見到咧，咁啊有就唔係我頻道嘅觀眾啦，就有香港人就問啦，究竟如果要去西華路嘅話咧，喺邊度落車？又或者講叫做用邊種交通工具最方便咧？咁喺邊度落車係最好嘅咧？咁今日咧就帶大家逐個測試下啦。咁既然我咁啱嚟到天河，我哋一於就從正佳廣場開始。大家睇唔睇到嗰棟樓？嗰度咧就係正佳廣場啦。咁喺天河附近咧，其實係有2個地方有巴士站落車。咁但係咧，另外一個喺天河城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只能係將佢合二為一，因為實在太近啦。都係用同一種交通工具，就係坐地鐵嘅啫。咁我哋去到先至再講下。終於過到嚟正佳廣場啦。咁啊，講下今次嘅大對比啊，大測試先。咁咧，喺我查過嘅幾個巴士公司，包括永東巴士、環島中廣通、中旅巴士同埋粵港直通巴呢4個嘅直通巴士上邊咧，咁啊其實都係有好多車翻到嚟廣州嘅。咁但係咧，佢亦都有大部分離西華路係好遠㗎。咁譬如話有啲佢可能會去到暨南大學，暨南大學已經算近㗎啦，即係喺呢紮不適合去西華路的站裏邊，有啲可能係會去到南沙啦，番禺賓館啦，長隆酒店啦，類似呢啲嘅。咁嗰啲咧我就全部跳過啊，我唔會講。我叫你去番禺賓館坐巴士上嚟啫，我真係玩你嘅啫。咁主要集中喺幾個地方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面前嘅正佳廣場。咁呢度咧就係永東巴士。咁我相信好多香港嘅觀眾，甚至乎可能海外嘅觀眾咧，如果想翻嚟廣州，揀永東巴士咧，好多時候會喺呢個站落車。呢個站嘅好處係乜嘢嘢咧？佢就係如果要喺呢度翻香港咧，一上車下一個站深圳灣啦嚇，跟住就已經係香港㗎啦。好多廣州人要去香港嘅話，尤其後生啊嚇，係會喺呢度上車。如果我冇搞錯咧，買咗演唱會飛呢度仲可以攞票嘅，冇錯就喺對面啦。咁咧，職員哥哥就會話俾你聽喺邊度上車嘅，因為呢條路咧係好繁忙㗎。佢係唔會長期俾幾部大巴喺度停住，咁條路就唔使行啦。另外呢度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大商場。你一嚟到，你可以直接入商場玩㗎啦。壞處係咩咧？而家算好㗎啦，已經算多車啦。如果去到節假星期6日咧，你諗住喺呢度打車去西華路或其他地方咧，你係塞到你癲咗㗎，係塞到你懷疑人生，甚至乎可能講係成個廣州最塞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千祈唔好諗。咁嗱，如果你坐巴士一落車，我拎住行李，我想打車去喎，咁車又打唔到，地鐵站你又揾唔到，咁係好頭痕嘅。喺呢度嘅地鐵站咧有2個啊，如果講我哋成日去嘅咧，就喺我左手邊，經過天環廣場，去到體育西路。不過如果要去另外一個站體育中心站咧，其實都唔遠嘅啫，就喺前邊嘅。咁我哋就體育中心站啦。我先頭亦都查詢過，喺而家呢度如果要揸車，就係呢個位置去彩虹橋地鐵站
嘅話，大概係20分鐘到。咁你要考慮啦，如果你咁啱去朝頭早呢個時間段，梗係打車唔使諗嘅，一定唔需要考慮嘅。尤其如果你拎住行李，除非你好想體驗廣州地鐵咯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我就帶大家體驗下廣州地鐵。另外喺呢度又有一個好處係咩咧？大家睇唔睇到對面有好多人企住喺嗰度，嗰度係寄存行李嘅。你落車啱啱好，你梗係想喺呢度附近遊玩下噶嘛？3大商圈之一喎，3個大商場喎，擺低啲行李喺嗰度，去食少少嘢先至再後邊行程都係得嘅。呢度就係寄存行李嗱，睇得到啦，1小時3蚊，最貴大口1小時5蚊，咁你擺一日就唔合適嘅。你擺3個鐘頭15蚊，嗱個大口就係咁啦，就呢種呢個 size， 我諗2個大篋應該都擺得落㗎啦。巴士已經到啦，咁佢哋官方咧就展示出嚟咧，喺呢度翻到香港大概要4個鐘頭，但係據我所知就梗係唔使嘅，咁佢梗係講多講少㗎啦。譬如話朝頭早9點鐘之前嗰班車，翻到嚟香港可能要，譬如話觀塘咁啦嚇，12點半咯。呢個小朋友好恐怖啊！點解佢有4個鼻哥窿嘅？哇！呢度應該要帶啲小朋友嚟睇下，呢個人成日唔應該帶啲小朋友嚟睇下嘅。上到去變咗4個鼻哥窿，哎呦！嗰個梗唔係，佢引錯咗嘅。我哋去地鐵站，咁而家嘅時間係09:56，咁啊又睇下我哋一路坐地鐵去到西華路係需要幾耐？大家切記，我去嗰個地鐵站係叫做彩虹橋地鐵站，就喺西華路口嘅啫，即係真隔離啊！落咗車之後，往住中信呢2個字一直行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睇前邊咧，往右轉，大概係5-6分鐘到咧就到㗎啦。不過大家亦都要注意一樣嘢，因為呢度唔係老城區，所以嘅話咧，夏天係會幾吃力嘅。不過我就冇入去，因為人哋未開門。其實行商場裏邊會舒服少少嘅。咁地鐵站咧就喺呢個方向，體育西站咧就喺嗰個方向，但係嗰度係會遠啲嘅，同埋嗰度都幾難行嘅啲路。你拎住好多行李，咁點辦啊？咁啊，梗係打車啦，車都好多嘅，睇情況啦，睇你自己選擇啦嚇。你綜合考慮，睇見我唔塞車，唔梗係打車啦。好多行李嘅，塞都要打車噶啦。咁你就都係要打車。如果行李唔多嘅話咧，就坐地鐵。咁啊，所以咧就點解講啊？綜合考慮就係咁解啦。廢話少講，快行啦！度咧同大家講下具體位置，其實體育西地鐵站體育中心地鐵站就喺嗰個位置。不過咧前邊呢條馬路咧係人唔可以行過去㗎，係啊，只可以俾車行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前邊呢個位入嘅。咁仲有1分鐘就開門㗎啦。所以先頭我就同大家講話，點解行商場裏邊就會好啲啦？記住呢個牌子，呢度就係佢嘅入口嚟嘅嚇。咁啊，等多1分鐘開門，我哋喺個入口入。記住，永東巴士落車，千祈唔好行路面，行商場。除非你比我仲要早10點鐘以前，你就到得到啦。如果你係10點鐘以後到嘅話，行商場，記住。已經見到嗰部永東巴士行緊啦，睇唔睇到？綠色嗰部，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嗱，佢準備埋站啦，係咪？佢就要兜一個圈。不過嗱，亦都講翻啦，雖然係永東巴士熟手啊、熟路啊，但係咧，如果呢度塞起身都係會好塞㗎。尤其係中午嗰啲時段咯。都係商場啦，商場10點鐘開門。咁咧，你記住呢個門口啊，呢個叫做東北門。咁咧下邊呢度呢個賣薯仔呢度行落去元氣壽司呢度。行落去手提扶梯落去，咁下邊咧都有啲小食食下嘅。我睇你喜歡啦，睇你有幾肚餓啦。你喺手扶梯落到嚟咧，東北街，咁下邊咧有雞蛋仔啊、奶茶店啊，咁咧呢個方向
咁啊，其實咧，就算真係行失咗咧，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咧，你可以揸住個手提電話地圖睇，咁個大方向係冇錯就得㗎啦。其實我哋就係要穿過天河路啊，即係我先頭話人行不能行嗰條路咯。咁啊，呢度就好多美甲店啊，咁而家未開門係好正常嘅，而家啱啱先至夠10點鐘。啲鋪頭咧，其實去到週末啊，好旺㗎，我女都成日嚟嘅。唔係話點解會冇人嘅？唔係。鋪頭又有小食啦、蛋撻啦、小丸子啦咁嘅喎。嚟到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幾粒字。咁啊，下邊仲有個便利店嘅，睇唔睇到？咁啊，繼續行就得㗎啦嚇。咁嗱，其實嚟到呢度咧，我諗大家都揾到答案㗎啦。喺正佳廣場，如果你係諗住搭地鐵去西華路嘅話，其實唔係一個好精明嘅方案嚟㗎。前邊呢啲路我係好熟悉呢度附近，我都要揸住個手提電話望多兩眼。如果係閣下嘅話，我唔相信你好容易揾得到咯。咁當然啦，前提係如果你都想去天河行下嘅話，你將個行李擺喺嗰度5蚊個鐘冇所謂。附近行完先至再打車去西華路嘅話，呢個方案係唔錯嘅。即係始終咁大商圈，正如我之後所講，係乜嘢都有得買。小朋友上邊嗰度有嗰啲嗰啲動物園啊，係啊，差唔多動物園啦。海洋館啦，咁啊又有天環廣場啦。上次同老婆去過嗰啲咧，咁啊就睇你點樣選擇。我哋繼續行啊！你拎住行李行呢啲樓梯級，成個人醒晒嘅。我哋見到呢幾個字咧，就知道差唔多到啦嚇。咁啊跟住行就得嘅，就算幾唔識都冇問題嘅，佢有寫噶嘛。咁前面呢度咧，其實係廣州其中一個比較大嘅地下商場，叫時尚天河啊。咁我女都成日嚟嘅，就正如先頭所講嘅，下通道咧全部都係連通嘅，好多購書中心啦、體育西站啊，各種都去得㗎。所以我先頭所講咧，如果唔係為咗行呢啲嘅話咧，我覺得喺呢度搭地鐵去西華路並不是一個太明智嘅選擇咯。嚟呢度咧就已經係地鐵站㗎啦。咁而家嘅時間係10:08，呢個就係地鐵圖啦。咁我哋要去邊咧？就係呢個地方，彩虹橋地鐵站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喺邊個地方咧？我哋就喺呢一度體育中心。咁要點轉係會為之比較方便咧？我哋就坐1號線，一路坐，去到陳家祠轉彩虹橋咁就得㗎啦。呢個方法其實都已經係幾方便㗎啦。咁當然你我係都要轉下車喎，你去到廣州東站都得嘅，都係冇問題。咁又仲有一個方案咧，就係其實嚟到可以同大家講下，你喺廣州東站係可以坐11號線，不過而家未開通，以後開通咗咧就可以一路坐埋彩虹橋。但係記住，而家呢個站係未開通的。阿小剛坐地鐵，太勁啦嚇！呢個博物館畢加索展覽嘅廣告，西九文化區廣告，仲賣到嚟廣州添。咁講明咧，其實係會有人喺呢度去香港咧，係會經過呢度嘅。咁佢先擺啲廣告喺度嘅啫嘛。如果唔係，啲錢使唔晒嘅，係有道理啊！呢度啦，係黃色呢種由96年服役至今嘅地鐵車廂嚟㗎。咁同埋大家千祈唔好睇見咁少人，以為坐呢個地鐵好啊，有位坐。睇你咩時間嚟啦，都係嗰句。如果你好似我呢啲時間嚟嘅話，應該都有。但係如果撞正週末啊、節假日嘅咧，上到車已經覺得好幸運㗎啦。呢一部車去到嘅總站就係西朗，咁大家對西朗應該都唔會陌生啦。我哋成日去嗰度買餸嘅，大家記住啊，你往西朗方向行就得㗎啦，一路行呢條係最舊嘅1號線，去到陳家祠落車咁就可以㗎啦。咁陳家祠同西朗就係經常會出現喺我哋頻道嘅兩個地方啦。陳家祠站，咁呢個係一個換乘站嚟嘅，轉8號線。大家睇到個時間啦。雖然係一路行一路講，稍為有少少拖沓咗，但係咧已經係絕對超過30分鐘㗎啦。而且咧仲有1個站先到
西華路嘅。咧已經用咗咁多時間，但係咧，如果講到好處喺呢度，第一你係可以去到陳家祠，第二你係可以去到我哋成日去嘅龍津路同埋楊濤廣場。如果你話啊，我先去西華路先嘅，因為 book 咗酒店啊，等陣先嚟呢度喎，咁你可以沿住呢條路一直行，你認住8號線嗰個藍色標誌咁就得㗎啦。咁一路行喺前邊，再坐多1個站就到啦。我估咧喺永東巴士正佳廣場站落車，嚟到西華路應該大概係40分鐘吧。仲有喺嗰度係會有洗手間，不過要出站嗰度，但係要出站嘅，記住啦嚇，佢喺站外嘅。手扶梯落到嚟呢度之後，就會見到啦，陳家祠往彩虹橋站。咁啊，未上車之前咧，一定有件事要提醒大家，彩虹橋站落車咧個方式咧，同其他大多數嘅車站唔同啊，單邊開門嘅，佢係雙邊開門嘅，佢係另外嗰邊落車嘅。譬如話你喺呢度落車，如果你見到好多人咧，你有機會盡量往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就唔好企喺車廂嘅正前方嘅左邊，而係企右邊。咁樣落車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吃力㗎啦。同埋你都要記住喺嗰邊開門嘅。我老婆都成日唔記得㗎啦。點解佢落唔到車嘅？其實喺對面開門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上車嘅話係呢邊嘅，係車廂正前方方向嘅左邊上車，右邊落車。終於嚟到彩虹橋地鐵站，大家再講多次啊！記住，西華路咧就喺彩虹橋地鐵站，彩虹橋地鐵站咧就喺西華路嘅。咁嚟到而家咧已經係咁嘅時間啦，差唔多你用咗1個鐘頭咁滯㗎啦嚇。所以而家可以攞個定論，都係嗰句，除非你好想坐下遊下地鐵河啊，咁如果唔係咧喺正佳廣場過嚟咧，一定係打車最好嘅。如果你嚟到正佳廣場嘅時間，你預計到係好繁忙嘅話咧，就最好唔好揀正佳廣場。除非你想帶你小朋友去正佳廣場行下，咁你就可以將個行李寄存喺嗰度，然之後咧喺嗰度遊玩完，離開咗最繁忙嘅時間，再坐車過嚟，打車過嚟咁就得㗎啦。因為打車咧唔塞車咧，也就係19分鐘嘅啫。記住19分鐘，我而家用咗差唔多1個鐘啦，亦都係好大嘅，亦都號稱全中國最靚嘅地鐵站、最美地鐵站之一。咁出口好簡單，大家記住兩個 A 或 D 就得㗎啦，其他都唔使諗㗎啦。A 或 D 喺邊度咧？就喺正前方，佢哋係黐埋一齊嘅。A 或 D，A 或 D， 睇唔睇到 ？A 或 D。咁然之後咧喺嗰度，嗰度嗰個有2個自動販賣機嗰度行前少少嗰個位置係有洗手間嘅嚇。但係要出咗站外先，記住出咗站外先。咁 A 或 D 其實都一樣㗎啦，咁啊睇你喜歡邊個嘅啫，睇心情。喺左邊 ，D 喺右邊，記住啦。既然係帶大家嚟到西華路，絕對唔止一個方案嘅。咁我仲有另外一個方案，呢個方案咧就可能大家會比較熟悉，就係海珠廣場。但係其實海珠廣場中間咧仲有一個站，就係叫做中國大酒店。中國大酒店應該大家都唔陌生啦。其實嗰度都係會有巴士站嘅。睇地鐵圖啊嚇，2號線大家睇唔到藍色呢條就係2號線啦。咁咧呢度就係海珠廣場站，佢同6號線交換㗎。咁咧再往北行，一嚟到越秀公園，其實呢度咧就係中國大酒店站，佢哋2個喺同一條地鐵線上邊㗎。且呢一個海珠廣場站咧，除咗華夏大酒店咧，仲有廣州賓館都係有巴士嘅。不過華夏大酒店咧就係永東巴士同埋中旅巴士。咁至於廣賓咧，就只有環島、中港通嘅啫，冇錯啦。咁啊睇你點選擇。我俾大家嘅建議係點咧？如果你係想去北京路嘅話，
喺嗰度行過北京路，其實係遠過先頭我哋所講喺正佳廣場去行商場㗎嚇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住喺華夏大酒店的話咧，因為我經常推薦㗎，呢個方案就唔錯啦。咁啊，至於中國大酒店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飲你點揀都得。你去到嗰度，你喜歡坐地鐵又得，你喜歡打車又得。而家同大家去海珠廣場華夏門口睇下需要用時幾多。大家記住呢個時間1048。要去華夏大酒店咧，我哋就要有2個方案㗎。第一咧，因為佢2號線啊嘛，你可以去廣州火車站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大家未必會喜歡㗎。咁文化公園轉係其中一個方案，又或者咁樣，我先行文化公園，轉過去6號線去海珠廣場先。到海珠廣場，我哋喺 F 出口出，大家記住 F 出口。出口咧就係去華夏大酒店嘅。咁如果 E 出口咧就係廣賓。咁啊，大家記住華夏大酒店咧就有2款巴士，一個咧就永東巴士站，另外一個咧就中旅。咁如果係廣賓嘅咧，就係環島中廣通，呢個名好鬼難記。乜嘢咧？手扶梯啊，係啊，呢個站唔係全部都有手扶梯嘅，所以點解 F 出口就係咁解啦？係經過好多次錯誤試驗，行錯晒，換翻嚟嘅經驗嚟嘅。如果係廣賓嗰個出口，嗰度冇咁深，但係咧行樓梯嘅。出嚟之後，如果好有情懷嘅話，你仲可以喺呢邊睇下海珠橋啦。咁咧就喺呢個方向過去啫，你跟住啲姐姐就得㗎啦。如果你要去廣賓，係都要行路出咗 F 出口咧，喺嗰個方向過去，因為咧前邊呢棟樓就係廣賓啦。咁啊廣賓我唔帶大家過去啦，因為我唔認為嗰度會太好嘅。除非你屋企樓下就有環島中廣通，好方便，去永東巴士好麻煩，咁啊環島中廣通啦，係嘛？即係因為要睇你點樣選擇㗎，又或者你買咗好多飛啊，環島中廣通仲有優惠券啦，咁梗係環島中廣通啦。其實一樣㗎，2個地鐵站。喺公園呢度仲有洗手間啦，乾淨㗎，唔係以前嗰種污糟邋遢嗰種。前邊咧仲可以睇到啲叔叔阿姨喺度唱粵曲添。呢個時間段有人唱粵曲㗎啦。其實佢哋一早就開始唱。呢度一路行，你又會見到，嗰部紅色巴士，咁啊知道原來已經嚟到華夏大酒店。華夏大酒店喺邊邊咧？喺嗰個方向。咁啊，如果係永東巴士咧，喺嗰個方向，嗰邊咧就係嗰度，就係中旅。呢邊咧仲喺度繼續唱緊曲。時間4條1，先頭咧嚟到呢度係大概係25分鐘左右啦，冇錯啦。咁另外巴士出站啦，咁呢度巴士又出站啦，同埋仲有大家記住啦，其實澳門嘅巴士都係喺度落車嘅。呢度係中旅巴士，前少少睇唔睇到個位置有個中國銀行，行前少少嗰度就係永東巴士，綠色嗰嚿嘢嗰度，咁啊超級方便㗎啦。好推薦呢一個選項啊，除非你係好喜歡去天河嘅，天河新潮嗰啲嘢一定要行嘅，嗰啲商場啊嗰啲要睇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大家見我哋好少去天河啦。咁當然係會有人喜歡嘅，佢嗰啲小店啊，食下嗰啲小食啊，其實都幾過癮嘅。如果你要去北京路咧，我受到呢度咯，亦都事實上有好多觀眾都係受到我哋嘅推薦而喺呢度住嘅。而且咧呢個好處咧就係，如果你坐巴士，你仲有3個選項係咪？永東巴士嗰啲票賣晒，唔翻到屋企樓下嘅咩？你又可以過去華夏門口。華夏門口嗰啲票唔中意嗰個時間，你又可以過去永東巴士，你可以揀㗎嘛。再唔係行遠少少喺前邊過去環島中廣通都得。咁最後一站咧，我哋又坐翻地鐵啦嚇。坐翻去地鐵帶大家，如果去中國大酒店點辦咧？咁嗰度都係有巴士站嘅。總結下呢度
喺呢度如果打車，我啱先查過啦，去西華路15分鐘，咁係唔夠喺天河快嘅。但係天河嗰度咧，都係嗰句，你唔塞車就冇所謂，塞車咧就咩心情都冇晒，我會同你講。但係至於呢度咧，塞車嘅機會相對會少啲啊，因為前邊起義路係單行線嚟嘅，塞車機會少啲。咁而且喺呢度行去地鐵站都好方便啊！大家睇下，我身後邊就係巴士站，我前邊就係地鐵站啦。咁係方便過喺正佳廣場好多嗰度。你而家叫我再行多次，我都係15、16嘅啫，因為地鐵站咯，係咪好方便？嗰度過去就北京路啦。咁啊呢度咧廣賓，上邊仲有飲茶。好，咁啊接落嚟咧，我哋就過去中國大酒店。中國大酒店正如先頭所講，係2號線上邊其中一個站。呢度都係屬於2號線、2號線同6號線呢一度。咁喺呢度過去大概，如果唔等車10分鐘之內就到得到嘅。係啊，咁去到再同大家講啦，好唔好？翻嚟地鐵站，大家記住喺呢度。左邊係6號線，右邊係2號線，一定要分清楚，唔好咁快入咗安檢。下邊都過得到去，肯定過得到。不過咧就行得辛苦啲咯。咁好似前邊呢兩位阿叔叔阿姨咁推住咁大袋行李，然之後你仲要下邊兜兜轉轉，唔係好記得條路點行嘅話，或者要行樓梯，咁就唔方便啦。咁係嘅，都係會有手扶電梯，但係最好跟翻2號線行就最好啦。係咯，原來呢個口咧係有幾級樓梯要行嘅。咁啊，大家記住，我先後咧都唔記得咗，我都算熟啦，對呢度都係唔記得咗。咁大家記住啊，6號線嗰度入就得㗎啦，唔好理嗰啲人講乜嘢嚇。6號線嗰個口 F 出口6號線方向，咁就唔使行先樓梯級樓梯，因為咧一路行都係去嗰個方向嘅。我哋過安檢先。又好喎，呢度又有一個寄存櫃啦，應該係啱 set 好嘅。嗱，而家仲喺度黐緊紙咯。咁好啊，方便啦。我估都係5蚊1個鐘嗰種㗎啦。呢度入站啊，但係你千祈唔好似我咁蠢啊，行咗右邊，行左邊。OK。嚟到呢度，大家睇下，究竟我哋要喺邊個口出咧？嗱，如果講近咧，其實係 E 出口㗎。咁但係咧，我會推薦大家 D1 出口。點解？大家睇唔睇到？D1 出口嗰度有個紅色嘅標誌，講明咧佢係有手扶梯嘅。咁如果你話長者我要可能有輪椅喎，要點辦啊？就 D2 出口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行 E 出口啊，要行樓梯嘅。咁啊 ，D1 或 D2，首選 D1，副選 D2。記住，一個輪椅係真要有輪椅先至可以上㗎嚇。行梗係可以上啦，但係你要用輪椅嘅設備咧，係要真有輪椅先得嘅。至於 C 出口咧，就係過去流花路咯，係啊，就係呢度㗎啦。咁樣呢邊咧就係D1或 D2 出口，咁其實都好方便。下邊呢度咧都好闊落嘅，咁就係面前呢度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如果冇輪椅，你係都要用嗰個輪椅設備係唔得㗎。記住，就係嗰度啦。呢個我企住上去咁冇可能嘅，唔使諗啦。咁不如呢邊好啲，就喺呢度上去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喺華夏大酒店過嚟咧同一條線，但係記住我哋係要去西華路嘅。喺呢度去西華路坐地鐵其實並不太方便㗎。咁如果你坐巴士嘅時候，嗰個譬如話中旅巴士佢經過，問你究竟係中國大酒店落車好啊，抑還是係華夏好咧？我強烈建議大家華夏大酒店。嚟到梗係帶大家睇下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巴士站好處係咩咧？好處咧就係呢度基本上你唔需要擔心嗰啲電雞飛嚟飛去，因為大家睇下面前呢條路就係幾步路，咁係馬路，再往左轉咧，其實已經係酒店內部嘅，嗰度係唔會有電雞嘅嚇，係唔可能嘅。都唔係喎，好在啫。個保安哥哥啦，以前咧係喺酒店呢度行過去嘅，咁咧而家又改咗啦，喺前邊地鐵站出嚟，往後轉右行過去嘅。咁好處係唔使行斜坡，我哋行咗先啦嚇，行咗過去睇下就知啦。大家切記，海珠廣場地鐵站過嚟呢度都係2號線，但係千祈唔好行錯出口。大家睇下個出口嘅對面。
係咪好恐怖先？你要過嚟呢邊點過啊？行去前邊咯，行到人都癲啊！就喺呢度落去嘅。咁呢個位置人可以行嘅，啱好俾部車頂住嘅啫。咁行對面都得嘅，就喺呢度一路行落去，咁就係巴士站嘅啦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先頭睇嚟咧，我都行多咗路。原來喺我話舊嗰個方向入去，其實都行得到嘅。睇到前面嗰個的士哥哥，我睇住佢先頭駛入嚟㗎啦。咁面前呢度咧，睇唔睇到呢個有個先生行出去嗰度咧？其實就係中旅巴士站嚟㗎啦。咁巴士應該停喺上邊㗎，咁唔重要嚇，人哋個巴士站喺度。但係呢度個好處係乜嘢咧？落車就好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你一落車係冇可能會有電計嘅。你一落車，你就後邊就打的士就可以去到任何地方。坐地鐵呢個站唔係好精明，2號線有冇得轉線，好複雜㗎。但係如果你係一落車我就要即刻打車，因為始終呢度係5星級大酒店啊！大家記住，係一定會有的士嘅。就算冇，你喺度等一等都會有。呢度仲有一個等巴士嘅地方添，幾好喎！個地鐵站咧，如果同大家去過啦，其實咧仲有一個嘅，就喺我屋企門口嘅花園酒店及白雲賓館。咁嗰個環節咧，今晚再拍下。而家係中午11:43，嗰度今晚再同大家講。咁其實嚟到呢度咧，都幾乎可以出到個定論或者叫結論啦嚇。其實華夏大酒店最好，係咪？無論係地鐵啦，又或者係打車啦。咁但係咧，或者咁講啊，打車可能呢度好啲咯。落車嘅話，上車唔方便。終於又嚟到傍晚，面前呢度淘金地鐵站 A 出口。咁如果喺西華路過嚟嘅話咧，8號線西村轉，咁就到得到噶啦。大概係地鐵站口嚟到呢個位置15分鐘左右啦。呢度咧就係我住嘅附近啦。咁所以咧點解要傍晚嚟拍攝就係咁解啦。喺我左手邊呢度就係花園酒店。咁因為而家廣交會期間咧，所以有好多外國人嚟採購，咁所以係會見到好多外國人嘅。呢度咧好處就係更近商業區咯，係啊，同埋大酒店咯，十分之多酒店。壞處就係唔夠華夏大酒店好咯。咁同埋佢係會塞車嘅咯，同喺天河嗰度係一樣㗎，係啊，塞到非常嘅。咁呢度咧係中旅巴士同華夏一樣嘅。而家咧我啲已經可以同大家落一個定論，就係華夏大酒店係最好㗎。咁無論你喺地鐵出嚟去到巴士站，因為嗰度咧行個公園嘅啫，同埋手扶梯，當然呢度都有手扶梯。但係嗰度打的士又方便，而且仲有2款巴士俾你揀添。咁當然係睇你點選擇嚇。面前經過嘅，即將經過嘅就係一部中旅巴士啦。咁而家翻去可能都要天黑啦，甚至乎相信有不少係都唔算多人啦嚇，係復活節假期趕住聽日去翻工，唔出奇啊！佢呢部車淨係去到深圳嘅咋，深圳咁咪你自己再轉咯，因為我估下深圳灣啊嗰啲咁樣你再轉線咯。巴士站後咧喺呢度入去嘅。之前亦都講過啦，呢度咧因為係修建緊地鐵啊，前面寫住啦，所以咧都幾繁忙。呢個係另外一個壞處，大家睇下，其實係會幾頭痛㗎。你喺呢度行入去坐巴士，以前咧係好優雅㗎嘛，喺面前嗰度坐巴士嘅。咁但係而家咧你就要避咯，呢度有工地咁樣，又要喺度行過去。呢度啊我認為啊老牌嘅酒店裏邊咧。一個就白天鵝，另外就有呢度啦，市中心最好㗎啦，我甚至乎覺得係價錢好驚人嘅。仲有呢度係有 Tesla 嘅，不過咧香港或澳門的汽車的 Tesla 不能在這裏充電。呢度咧就係中旅巴士站啦。咁我唔入去啦，大家知道就得㗎啦。買飛咧喺嗰度過去，
咁啊你仲要穿過喺度咁樣穿過，好煩嘅。對面咧就白雲賓館。咁我阿爸阿媽咧，如果坐巴士咧，最中意喺呢度。點解咧？因為方便嘅，喺屋企行出嚟咧係可以行出嚟嘅。咁連地鐵都唔使再過多次，又或者上天橋嗰啲都唔使。咁對面咧係環島中港通啊，咁啊啲巴士數量會少啲㗎，係啊。但係好處咧就係、如果你真係要等巴士嘅時候咧，睇唔睇到懂飲懂食食街，我未去過㗎嚇。又或者你去 KFC 坐下都得嘅。咁啊，嗰個 KFC 幾靚㗎。喺呢度開咗2間餐廳，一個係土耳其餐廳，隔離嗰個我睇唔出係咩餐廳啦，都係中東風味嗰啲嘅。咁啊呢個餐廳咧，早幾日啊有我個觀眾嚟呢度試過，佢話幾好喎。不過我哋未試過啦，唔知有冇機會試啊。咁啊裏邊都有華人侍應嘅，仲影相添。喺附近咧係好多中東菜啊，咁上次都同大家講過啦。而且咧佢唔係嗰啲裏邊黑媽媽啊、謀人子嗰種啦，唔係嘅。因為咧附近確實有好多商人都係嚟自嗰邊啊嘛嚇，咁佢哋要食翻家鄉嗰啲風味嘅。個角度睇下，喺鏡頭正前方嘅就係花園酒店啦。咁啊淘金地鐵站 A 出口啊，喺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就係會去到天河城嗰邊噶啦，即係正佳廣場。係啊，咁至於左手邊呢邊咧，就係白雲賓館啦。咁啊呢度係環島中港通啊，地鐵站 B 出口。我坐地鐵咧，全部都係 B 出口出噶啦。咁嚟到而家呢個時段咧，6點鐘啊，嗰啲同學仔放學，哇，超級多人，啲人又啱啱收工。係啊，廣州大塞車啊，因為交易會期間啊，所有都唔限行，咁所以咧呢幾日揸車好繁忙，所以我呢幾日都冇揸車就係咁解。仲有2間西餐廳可以推薦俾大家。警察先生仲喺度驅趕嗰啲停喺度嗰啲車，冇辦法啊，人哋啱好有客人要落車，咁都係警示下嘅啫嚇。講嘅餐廳咧就係呢2間啦，咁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多年到個女 BB 嗰陣，佢已經開門㗎啦。咁你起碼至少10年以上，至少嚇。我諗唔止啊，應該15年都有嘅咁上下。呢度係飲酒嘅，咁啊有餐食嘅。圖片好舊喎，但冇寫價錢咯，可惜。佢如果喺門口寫埋價錢好，不過咧城管會管嘅，佢唔俾佢咁樣寫嘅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至於呢邊咧就係食餐嘅，嗰邊係飲酒嘅。朝頭早8點鐘開工，記住啊！咁朝頭早啊唔會鋸扒嘅，都係食麵包。如果各位翻到嚟想試下嘅話，其實呢啲絕對唔會話好唔正宗㗎，因為咧呢啲洋人教到咧都正宗啦。就算個老闆幾唔識，而且據我所知咧，佢嘅老闆咧都唔係華人嚟嘅，係外國人嚟㗎。咁啊，佢哋知道要點樣做得好，淨係睇下個風格都知道，唔似嗰啲裝假狗嗰啲㗎啦呢啲。隔離啊，仲有咖啡店，據說都唔錯。你一聽到意大利同埋咖啡呢2樣嘢加埋一齊，就知道識飲啦。我前邊呢度仲有一個印度餐廳，咁印度餐廳可能好唔過香港咯，咁但係都係有嘅嚇，即係都係不落下風嗰種，起碼可以攞出嚟咬下手瓜啦。1999年啊，至於呢度咧就係肯德基，咁大家有機會經過，如果係等車，其實可以上去坐㗎。肯德基冇咁商業化，唔會話你一定要食嘢先得，佢其實簡單坐一坐，佢都係俾嘅。邊咧就翻緊香港嘅巴士咧，極有可能就係先頭嗰部車咧喺對面轉過嚟，我唔知啊。有陣時喺香港啱落車咧，應該係啱落車先啱啊。好啦，拎咗啦。加多你話？意粉牛肉。冇錯啦，而家咧就喺度煮緊啲牛肉，同埋煮緊啲番茄，好明顯啦。呢啲番茄係幾時買？我喺趁墟買㗎。趁墟買㗎。即係啲番茄係大細唔同。就係嗰啲有機茄。係有機茄啊！你講。咁咧，番茄咧最主要就怕咩咧？就怕俾啲雀飛過擔咗佢嘅啫。
就蟲就即係都要防，但係就唔多嘅。我哋都試過種過啦，種完之後一陣就俾啲雀擔咗佢啦。至於呢度咧就煮好嘅意粉，咁啊浸一浸就要即係撈過去隔離啊。咁嗰啲番茄係成粒定係醬咁嘅？有嘅，即係自己有啲夾就唔使整醬，有啲夾下。你要夾下咁就得㗎啦。你可以加啲醬得，喺屋企啊！喺屋企唔好加咁多嘢，因為湯倒唔倒埋落去？倒少少，因為一啲小麥水啊。但係如果你浸下先腍嘅喎。但係如果你呢啲即係啲意粉太耐，咁你梗係唔好倒啦，唔新鮮嗰啲咧。啲香氣4日啦！嗰啲牛肉係幾時買嘅？牛肉就係吉之島，百佳。百佳。咁啊，使唔使再落啲香料咧？你都得嘅，你中意嘅啫，喺屋企啊。自由發揮。自由發揮嘅啫，自由發揮，反正唔係大廚。中意有咩你咪中意落咩咯。樣樣落啲。係啊，你想食得清淡啲，咁咪唔好落咁多古怪嘢咯，就淡口味啲咯。煮好個意粉啊，煎隻蛋落去擺喺上邊都得。唔使㗎啦，夠啦，呢度都夠㗎啦。呢度夠，呢度有肉啦，又有蔬菜啦。係啊，咁你中意落少少豉油啊嗰啲得㗎。豉油意粉。我哋就唔落，我哋落鹽咯。糖使唔使啲番茄會唔會酸？睇你個人中意。少少啦。少少豉油得。少少豉油添。隨便㗎啦，煮嘢就係咁隨意啊喺屋企。但係人哋嗰啲大廚係有佢哋嘅標準，唔係有標準。所以粵菜嗰啲人哋咧大廚係有標準。你喺屋企咪隨意咯，係啊，有咩咪落咩咯。其實個個人喺屋企都係咁嘅啫。梗係啦，你冇葱咁，你夾硬又走去買條葱啊？係嘅。咁你咪攞少少黑胡椒啊，各種啊胡椒粉嚟代替啊咁咯。呢啲冇所謂嘅。咁啊，等佢呢啲意粉吸下嗰啲汁。吸嗰啲汁，跟住煮埋爛啲番茄咁啊食得㗎啦。多啲都唔怕嘅，因為佢要煮爛啲番茄，唔夠水佢會乾啊燶啊。呢度唔記得整。有個定。唔好理佢。陣間佢啲番茄好靚。就會爛㗎啦。會爛㗎啦，冚蓋就得㗎啦。哦，咁㗎。係啦。再加少少胡椒。黑胡椒咁咪係咯，食嗰時先加又得，即係如果你有芝士嘅，最尾嗰時又加啲芝士又得，冇所謂嘅。唔加啦，我哋。冇所謂嘅，唔好咁肥咪唔加。呢個咧就係意粉啦，應該。進口嘅呢啲就肯定係全小麥嘅啦。呢個係進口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佢有時嗰種意粉後邊咧多，除咗小麥粉以外咧，多咗一樣嘢嘅咧，嗰啲加工過嘅咧，咁啊就盡量唔好買嗰啲咯，哪怕佢口感韌好都。呢度應該係寫土耳其產啊，我估應該係。咁佢係進口咧，所以咧呢度啊會有翻佢國內公司嗰啲名係原產國。咁佢其實應該係嗰啲意粉一條條咁運到嚟，佢喺內地重新包裝過嘅，我估嘅咋嚇。因為佢原產國土耳其啊嘛，係咪？嗱，佢呢度就得一樣嘢啫嘛，硬汁、小麥粉同水。冇其他嘢啦。同埋我哋成日講咧話東風中路以前係好多寫字樓嘅，呢個係東風中路嘅寫字樓啦。啲貿易公司，佢叫得安卡拉都係土耳其嘅。呢度香氣繼續出現啦。即係你要煮到呢啲爛，咁等佢呢啲汁出嚟啦，開始有汁啦。即係開始有汁。有水你先煮得出嗰啲汁。係啊，咁跟住咧，佢呢啲咧又連埋啲肉汁。係啊係，你即意粉又唔好煮咁耐喎，喺個鑊嗰度有少少硬身啲，咁等佢慢慢吸，即佢仲要喺呢度煮啊嘛。嗰啲水、嗰啲汁。係啊，咁佢啊再喺呢度吸嗰啲水，咁咪好食。係咁啊，可能都要10分8分鐘，10零分鐘啊都要。冇錯。嗱，其實今集影片咧係因為之前有觀眾問你哋成日買餸嗰啲幾時食啊？其實係真係會食嘅，點會唔食得嘅？嗱，好似而家咁咧，咪煮翻佢咯。嗱，呢個吉之島買幾塊啦？百佳買嘅，呢個就係趁墟買嘅。
啲意粉就唔知幾時買啦。呢啲係啲有機番茄嚟㗎，係啊，啲人哋自己種嘅，冇咁多古怪嘢啊。佢啲番茄係奇離古怪㗎，有青有大有細，有大有細，嘅，有紅有黃咁樣，有青咁㗎。唔規則嘅。唔規則㗎，話佢有番茄銀嘅，仲有啦，係嘛？哦，係啊，仲有銀嘅。而家有啲好似無籽咁㗎啦嘛，嗰啲就即係食到唔識生仔啊！好，等收乾水，最終煮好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呢啲冇㗎係嘛？嗱，啲汁咧係會收咗，都冇再加粉㗎啦係嘛？即係嗰啲生粉嗰啲冇㗎啦，冇㗎啦，唔使加。越少嘢越好。個兜嚟喎，哦，呢兜我嘅。個兜大兜啲，哦，你中意大兜定細兜？咁我哋有少少拍咗啲蒜頭落去啦，啲肉都幾大嚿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夜晚咧有得揀嘅話咧，盡量唔好食咁多。不過呢度都夠食㗎啦，中午食得唔係好多。